係頂江太個位㗎。我哋再次俾啲掌聲去多謝咁多位嘅，多謝街道。街道可以知道台下休息一陣啦，唔該曬大家嗰個，大家咁多位觀眾都可以留意下我哋後面嘅好大嘅 LED 喎。對面後面有好多人啊！我已經喺邊？其中啊，當然都有份喺節目當中，喺度啦。不如你度同大家介紹下今次嘅呢個我哋啦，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大會攝影師，我哋望住正中間。